哇！呢度風有啲大啊，咁啊佢母親節啊，突然間覺得想同媽媽講幾句嘢，媽媽有啲掛住你，都有啲想老豆。今日佢母親節啊，我嘅母親大人就已經去咗天國。講真，呢一刻都有啲掛住佢。而家我喺尖東嘅噴水池呢度，一陣間咧諗住去前邊維港嗰邊睇下。咁啊有幾多人係帶住自己嘅媽媽或者爸爸嚟香港呢度玩嘅？因為近排過關嗰陣時，我都見到好多旅行團啊，特別係有啲老人家佢哋嚟香港旅行。而家我哋就噴水池呢度出發啦，由前邊嗰個樓梯啊，或者係搭 lift 上去，行經嗰個天橋就可以去到維港。而家我哋搭 lift 上啊，哇！嗰啲嘢幾好凍啊！OK， 行經呢個天橋就可以睇到維多利亞港。呢度係咪幾靚呢？尖沙咀海濱公園，馬路呢邊，遠遠地就可以睇到維港對面香港島。嗰個高嘅係叫做匯利酒店。又可以搭啲落去。今次我哋行樓梯啦，落嚟就見到呢就係維港啦，對面係港島，睇到未啊？嗰個有個弧形嘅係會展中心，呢邊就係九龍尖沙咀。見到嗰啲影相嘅遊客，佢哋之前好少行過嚟呢邊嘅喎，多數都係 K11嘅嗰一頭。今日有啲人行過嚟呢邊。呢度有個斜路行上嚟。之前我記得對住尖沙咀中心嘅呢一段，好似係吸煙處啊，而家好似取消咗喎。所以而家好多地方係唔可以食煙嘅。原來呢個食煙處都俾取消咗，所以大家記住哦，特別係嚟旅行嗰啲人士。由呢個位開始就會多人啲咯，呢一段開始會多人啲，特別係旅行嗰啲人啊，因為旅遊巴咧多數就停喺泊喺而家右手邊嗰個位啊。不過連呢個時間好似旅遊巴唔多。呢個位就係停泊旅遊巴嘅地方，向住嗰邊就會遊客多好多嘅。哇！今日呢度仲有人釣魚添，都會有人喺度跑步運動。係啊！我哋上去天橋睇下先，喺上邊望落嚟。近距離睇下匯利酒店，幾高吧？
佢嘅旁邊係 K11。而家呢個鐘數都未算太多旅行團。樓下就係泊旅遊巴嘅地方，嗰度有間星巴克。呢個視野幾好啊！呢度風有啲大嘅。今日係母親節啊！睇到人哋帶住父母其樂融融一家人，幾好啊！而家啲人都會識得孝順父母。真係好多帶父母嚟玩嘅，不過維港嘅人太多啦。開心嘅旅行團，而家旅遊巴越嚟越多，坐水上的士啲人都多咗，啲人越嚟越多，我都係氹返個位俾遊客啦。